好啦，呢個 demo 咧係想試一試咧，我係做一個 DLL injection 嘅時候，我點去做 reverse engineering，去用一啲嘅工具睇佢嘅 static analysis 啦，用 IDA 圖同埋用呢個X64DBG 咧去做一個 dynamic 嘅 analysis。咁就之前咧，其實我就已經做好咗一個 DLL injection 啦，咁就係從一啲嘅 source 度咧做一個好簡單嘅 DLL injection。咁啊內容咧其實就包括咗喺啊呢度啦，咁就我喺另一個途徑已經將嗰個 source 同埋我嘅 VM 嘅資料都俾咗大家噶啦。咁啊其實裏邊咧就我做晒攞翻個資料啦，就去做咗一啲 compile 咗 program 啦。主要嘅地方需要修改完咧，就係一個 inject DLL 裏邊啦。呢個係 source code 啦，咁詳細就唔講。基本上佢有概念咧，我陣間做 reversing 嘅時候都會顯示得到噶。咁啊，首先第一件事咧係佢係用一個嘅 notepad，喺一個 run 一個 inject DLL 嘅時候咧，就將一個嘅 implant DLL 咧係裝咗入個 notepad 個 process 嗰度。咁before 我去做任何嘢之前，先做一個簡單嘅 basic code check 啦。咁就揾翻我嘅 source code 啦，I mean 即係揾翻我嘅 binary 啦。咁叫做 inject DLL。咁基本上走入去呢個PU Studio 去睇睇個情況係點樣樣。因為冇咩 malware 喺裏邊，因為個 injection 咧係個implant 嘅 DLL 咧將會 spawn 一個嘅calculator 出嚟，所以你見喺呢度咧冇乜特別嘅嘢可以提供俾到我哋係睇佢一個 malicious function。不過咧都有少少 hint 嘅，有幾樣嘢咧，凡有啲 API call 咧，主要就係個 kernel 32 DLL 啦，裏邊有啲 function 咧係有啲怪嘅，例如 create remote thread 啦、open process 啦、virtual allocate 啊、EX 啦咁就 write process memory。其實呢幾個咧都可以做我哋一個嘅當我做 behavioral analysis 嘅時候咧，dynamic 嘅 analysis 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咧就配咗幾個 breakpoint 喺嗰個impine DLL .exe 度。你睇到落去下邊都會仲有啲特別嘅嘢嘅，咁你可以去望一望啦。咁當然就防我一見到一個binary 咧，我哋擺得入去個PID 度咧，咁我哋都有幾樣嘢睇嘅。例如咧就嘅 entropy 啦，即係我係冇 encrypt 到啦，因為全部都係 plain text 啦。咁就 library 得一個啦 kernel 32 DLL 啦，就時間 compiling time 就應該睇個多 header，我就 P header 應該睇到噶啦。Yeah somewhere P header timestamp 幾時做 compile 嘅咧？咁大家慢慢去揾啦。咁另外有4個directory 啦包括有 import 啦、exception 啦然後 import address table 啦，section 裏邊有個text section 啦，即係 RD、R data 啦，亦都有呢個 data 啦、D data 啦，同埋 locate 嘅。你會睇到 word address、virtual address 啦，咁 library 得一個啫。咁 string 有啲咩啊？咁 click 我 string 就俾少少時間去揾啲資料出嚟啦。咁你見到咧就全部都 clear text 嘅，因為冇 encryption 嘅。咁當你真係做緊個 malware analysis 嘅時候，就唔會見到啲咁嘅嘢。然後有個 debug 嘅資料啦，冇 PDB 啦好啦，咁而家我哋試第一件事咧，就將佢擺咗落去debug 即係 disassembler 度啦。我用咗 ID 664啦咁你見有 error 嘅就唔好理啦咁我已經裝到入去㗎啦咁。其實咧一開咗咧就去翻我上次開嘅時候啦，揾翻個 main 啦揾個 main 嘅時候咧會見到個 table 係點樣樣嘅個 main 咁如果有興趣可以睇個 cost reference from 啦，入去 main 嘅點插咗落去，哇好繁複喎！緊要嘅我哋主要都係睇翻一啲嘅主要嘅 function 啦。
咁細個 program 都好似好複雜咁樣。咁啊，其實咧你可以 click 入去F5 啦，function 5啦。咁我而家入 click 咧就會去到一個decompiler 嘅方式啦。其實 decompiler 咧都呢類咁簡單嘅曲咧都可以幫我哋去變翻個 source code 咁滯嘅。咁啊主要啦，譬如呢度有個 function 啦，個 flag 攞目的係希望攞個 flag process ID 啦。咁就喺呢個 function 裏邊咧，就揾呢個 input DLL 裏邊啦。咁然後就試下咧，嘗試去揾 notepad 啦。然後咧就call 一個 function 叫 create two help side snapshot，其實就係enumerate 嗰啲 process 咧係直接揾到呢個notepad 為止，揾到之後咧就 close 個 handle 啦。咁揾到嘅時候咧就會將佢儲咗落去，就呢個第一個去慢慢去揾啦。如果呢個唔係嘅，咁就跟住去。然後就去繼續揾落筆，直接揾到為止啦。然後就會睇埋嗰個 B 嘅 file size 係幾多啊，之類嘅嘢。咁就直至到去揾到嘅為止，就會 exit 咗個 process 啦，close 個 handle 啦，就 return 翻個process ID 啦。有 process ID 之後就其實主要做嘅嘢就係呢一段嘅曲啦。呢段嘅曲咧就會印一啲嘢出嚟啦，喺個 target ID 咧係 show 嗰個target 嘅，即係 notepad 喺當時嗰嘅開咗出嚟嘅 ID 係咁樣樣啦。咁就然後咧試下就攞個 handle 啦，get 一個 handle 啦。咁喺呢個 get 咗 handle，suppose 咧係一個 input DLL 呢個 process 咧就會見到個 PID 啦，process ID 啦。然後咧就用 low library 方式咧係將佢咧 get process address 啦。然後咧就開一個 process 啦，開完 process 咧就喺個 process 嗰邊 remote process 咧，我哋 create 一個 virtual address。咁喺呢度 create 咗嘅 address 個 return value 咧就唔係翻個 input DLL 嘅，反而咧就會係個 notepad 嗰個嘅開出嚟個地址啦，即係 create 出嚟個allocate 出嚟嘅新 memory 嘅地址啦。然後 write memory memory 咧就會將一句説話咧前邊呢一句嘅説話咧就由呢個 input DLL 寫咗過去嗰個新 create 出嚟喺 notepad 裏邊就一個 virtual memory 啦。咁然後 create 一條 flag in 個 remote 嗰個咁嘅library 裏邊啦，即係揾到出嚟，然後最後尾咧就會行一樣嘢就印翻嗰個資料出嚟。咁其實呢一個嘅其實三百俾我睇到嘅嘢好少啦，咁但係其實足夠我哋去 run 我哋嘅 behavioral dynamic analysis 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已經早做咗一次㗎啦。咁就我首先咧就開個 process hacker 啦。咁 process hacker 有一啲優點要俾 process explorer。process hacker 係可以咧能夠睇到 memory 啦同 handle 啊咁嘅嘢會比較清晰啲啦。咁當然就係喺我哋呢個例子，我都發現一個特別嘅情況，就係話嗰個process 嘅出嚟嗰個嘅module 係會見到有，但係個 memory 咧。就喺 process hacker 睇佢有，咁不過喺個 DBG 64咧就會睇得翻。咁我第一件事咧，我就開咗個DBG 64啦，load 咗個 incline 嗰個嘅DLL 入嚟啦。你見佢整一整後邊原來開咗啲嘢嘅，後邊開咗一個 command prompt 嘅，咁所以佢會 show 佢出嚟睇佢嘅。就砌好位置先，擺翻落嚟，咁我哋會睇多啲少少嘢啦。咁然後咧喺呢度咧就一件事，你如果冇開 notepad，佢就會 exit 㗎啦。咁所以咧就唔會有個 remote flag 去 create 啦。咁所以喺呢度嚟講，我哋咧就會開個 notepad。notepad 開咗，我哋唔需要睇佢嘅。其實因為成件事 notepad 係唔會 show 到出嚟個user interface 嗰度嘅。咁但係喺呢度我哋可以做嘅嘢咧，before 我可以做任何嘢，就望一望個 inject DLL 喺個 process hacker 有啲咩嘢啦。裏邊咧，我哋有幾樣嘢要留意嘅。第一就係module 有 kernel size 啫，冇其他嘢嘅。咁就有一樣嘢可以睇嘅 handle 上。咁你見 handle 就比較簡單，即係佢究竟咧喺呢個 process 當中有乜嘢 file registry 有咩 mutant，有咩 set level，有咩 directory 去 access 嘅咁樣嘅。咁我哋陣間 keep 住呢個喺度啦。咁陣間頭先會跳去唔同嘅tick 啦，包括 module 啦。包括 memory 啦，睇個情況點樣。咁但係因為呢個情況，我哋關心咧就係inject
DLL 咧，只係睇過幾時個 Notepad 會出現咁好啦。咁啊 Notepad 未出現之前咧，咁我哋得一個section 咧，就係由一個debugger hold 住咗 input 個 inject DLL 啦。咁就個 input DLL 喺個 file system 嗰度嘅。咁就我而家係做多樣嘢咧，就係話我開多一個嘅section of DBG64啦。咁就我做呢樣嘢係做一個 attach，我將佢 attach 咗喺個 notepad 嗰度。點解咁做法咧？因為有兩個 section，因為一個 remote 嘅 activity。咁如果我哋唔係咁嘅時候，我想睇翻呢個喺呢個嘅notepad 嗰個嘅 memory 或者 memory map 或者其他嘅嘢咧，即係我唔會睇得到個情況點變化，因為成件事係個 remote 由 process 由呢個 inject DLL exe 去到呢個嘅notepad 嗰度。咁幾有趣喎！如果大家係未試過睇啲 memory 喺個 Windows internal 裏邊嘅 activity 咧，就可能需要睇一睇我介紹個 slide 啦，或者大家可以買一本書叫做 Windows Internal 嘅書啦，兩本咁就每本就700-800頁啦，咁慢慢大家去睇。不過想 practice 玩下咧，呢個已經好足夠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咧，而家我哋睇一睇咧，我哋會停咗喺呢個 input 嗰度未行嘅，佢停咗喺度㗎。佢就停咗喺一啲higher end 嘅位置啦。咁而家我行緊一個64bit 嘅Windows System 啦。咁有別於我平時教書嘅時候咧，用個 Windows 32bit 嘅，我嗰個做法完咗一樣嘅。咁呢個雖然64bit 嘅process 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去翻個 user code 嗰度啦。咁咪去翻 user code 度，有冇改變啊？冇改變嘅，仍然都係咁隻 handle 喺度啊。咁咧就我為咗時間關係，我 set 咗幾個 big point 啊。頭先講嘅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open process。呢個 open process 咧係做啲乜嘅咧？嗱，就會睇下究竟佢要揾翻個 kernel 32DLL 係點樣樣啊。咁然後 create remove fact 咧係最後嘅，就話即係 before 最後啦，就即係做完晒啲嘢就係 create remove fact 喺嗰個嘅 notepad 嗰度啦。咁然後 virtual L 咧就allocate 喺嗰個notepad 嘅 heap 裏邊咧，就嘗試喺一個空間將一啲嘅資料主要就係嗰個 DLL 嘅 path 咧繼續改。我今次係冇用 shell code 嘅。咁然後咧 write process memory 就將嗰個 path 咧就寫咗落個堆 memory 度。我試下睇可唔可以用 debugger 咧 interactively 咁咧，我哋會睇一睇佢發生咩事。咁去翻個 CPU pane 啦，第一件事咧，我哋就去 run 佢啦，因為 set 咗 big point 理論上安全可以冇事嘅。呢個 run 冇搞錯。咁get process address，OK，咁有冇嘢變化？冇喎，呢度多咗啲嘢啫，喺個 input 嗰度你見到多啲嘢喺度。咁file address 嚟嘅，咁但係睇唔到有啲咩特別嘅嘢。咁當我哋去到呢個地方咧，就 open process 係咪行嘅？咁我相信令佢行咧，我就要行到去run until return 啦。咁你 return 之後就發覺，咦？大家見到斬一斬喎。頭先如果眼尾嘅朋友，會見到原來咧佢喺個 notepad 去揾到啦。頭先我哋有一部分我哋冇做到嘅就係話low library 去嘗試去 scan 下而家 process 裏邊呢一個 computer 裏邊有冇 notepad 呢個 process。有嘅就 return 個 process 嗰個 ID 叫 PID。咁就佢呢個 PID 咧就會有個 handle 喺呢個create 咗啦，嘅 inject DLL 裏邊咧就有 handle 嗰個 ID 係 A4，OK，睇唔睇到個 唔係 EAX 用慣32bit用 RAX 啦，就開咗 A4 出嚟。咁 A4 有冇嘢睇？冇嘢睇，就係一個 handle 嘅。咁好啦，咁我哋就 return 咗 handle，由呢一個嘅而家即係由 inject DLL 咧係我就控制緊呢個嘅notepad 咁 notepad 個 PID 係咩？6436啦。呢個係 handle 嚟嘅。咁就然後咧，咁我哋嘗試咧就睇一個 notepad 係咪6436咧？notepad 係6436喎。冇錯啦。咁你需唔需要睇 notepad？唔使，仲係睇翻呢個暫時都睇翻呢個 inject DLL先。咁然後咧，我哋就再 run 一轉，等佢 not stop。好啦，然後跟住做一樣嘢咧，就會做 virtual allocate 啦。咁你就做咗未？未做嘅，未做嘅佢就會由呢個 inject DLL
exe 咧就有將嗰個喺 A4呢個 handle 呢個 process 咧，佢個某個地方咧就 allocate 一個 buffer 喺度。咁好啦，咁呢度個 buffer 喺邊度？未 allocate 冇嘢睇嘅。咁好啦，咁喺呢度要做嘅時候，第一件事要做嘅咧，我哋就會去 return 啦run until return。咁留意啦，咁我哋見到喺個 RAX register 咧就 create 咗一個 return 嘅一個 memory address。咁呢個 memory address，大家諗下係喺個 inject_dll.exe 啊，定係喺 notepad 度咧？咁睇下點啦。咁我試下咧就 copy 咗呢一個嘅 value 啦，或者喺呢一個地方咧，因為佢 L 幾個 buffer 啊嘛，個 buffer 應該有呢個 address 啊嘛。我試下喺呢個inject_dll 度做個 dump 啦，memory dump 啊，我冇得 memory dump 喎。咁我不如佢高啦，喺呢個 memory 字就 Control G，咁就將佢黐咗落去。都冇呢個位置嘅喎，未出嚟話 invalid 嘅 memory 喎。咁睇下呢個 notepad 又如何咧？notepad 咧，我哋就會去 memory map CPU 喺度，亦都係冇得 memory dump 啦，就 control G 黐落去，有冇嘢咧？Oops，我行錯咗十蚊啊！咁我喺呢度個 memory dump 即係 control G。嗱，大家見到呢度咧，全部綠色嘅，呢個 buffer 係 create 咗㗎啦。咁可唔可以喺 process checker 睇啊？都得嘅。咁我哋去 process checker 啦，notepad 啦，嗰個 address 咧就係喺個 memory map 裏邊咧有一個地址咧就叫做29123480000。64 bit 同32 bit 最大分別咧就係你要幾多啲嘅地址咯。8029123480000。2912，咦冇嘢喎，而家都睇唔到有邊嘅嘢喎。29123480000，29122B 睇唔到有任何嘅嘢喺度喎。你 search 有冇啊？29123480000，2912234冇喎，呢度睇唔到嘢喎。不過唔緊要嘅，咁我哋陣間就會睇一睇翻個 model 咧，就會睇下裏邊有冇呢個 in-time DLL 喺度。咁當然未啦，因為只不過而家喺個 buffer 度噶嘛。OK，咁我哋唔好理啦，咁我哋翻去咧，去翻我哋嗰個嘅 inject_dll 度。而家我哋去繼續去 run 佢。咁淨停咗喺邊度咯？Write process memory，佢就喺呢個準備咧，喺呢個 in-time DLL 準備 write 一啲嘅資料過去另一個 virtual memory，另一個 process 嘅 memory。個 process 個 handle 係 A9啊嘛，頭先我記得下。咁然後咧就嘗試寫落呢度。嗱，如果我呢度登都冇錯，你哋會見到陣間有嘢出嚟㗎啦。就 OK，咁而家就 write process memory，我哋 run until return 啦。嗱，大家見到啦，時間有關係咧，亦都好準確，因為我做過2、3次嘅。咁見到佢咧就係將咗1009呢個資料咧就寫咗落去呢一個位置嗰度。咁然後咧就喺呢度咧亦都係停低咗。咁呢度寫咗呢個地址落去啫。咁呢個 memory 有冇嘢喺度？有試喺呢度睇啦。29123480000，29123480000都未有喎。咁但係喺呢度好清楚啦。我哋如果係喺個 memory map 度咧，就會見到咧29123480000喺呢度其實咧有個 user 嘅 control 啦。executable、readable、writable， 畫得幾好㗎，乜都攞晒佢就可以去能夠將咗啲資料喺度啦。咁然後咧，我哋去翻個 inject_dll 度啦，暫時忘記咗。不過喺呢段時間咧，已經原來個 prompt 咧已經 command prompt 咧話揾到6436，即係 notepad 啦。然後咧 injecting 緊㗎，但係 show 出嚟 injecting 緊，因為而家係未 inject 㗎。我哋只不過將咗一部分嘅資料寫咗落去呢個 CPU 個 pane 咧，就會睇得到29123480000。咁呢個位置將呢個 DLL 嘅位置寫好咗。
咁好啦，咁整完之後，我哋又試下啦。return 咗之後，我哋再試 run 一次。好啦，咁如果 run 一次有咩睇啊？都冇嘢睇嘅，我哋睇唔到有任何嘢嘅喎。咁但係如果喺 Notepad 度咧，就試下下條 flag 啦。我試下揾啲特別有，但都未試過嚇。咁啊喺呢度嚟講，有冇咩特別嘅出嚟？會唔會 create remove flag 喺呢度？Notepad 有條 flag 走咗出嚟咧，就斬一斬咁，希望可以睇得到啊！試下擺去啲位置。當我哋用緊 reversion 嘅時候咧，就好多 window，成日都講話要大大嘅 mon 先可以做得到要做嘅嘢。咁好啦，而家我哋咧又做一樣嘢咧，就係而家我哋已經將一啲嘅資料寫咗落去個啊 buffer 度啦，喺個 notepad buffer 度2912348度啦，然後跟住我就run 個 create remove flag，但未個曲有冇個 remove flag 個曲擺入去咧？冇嘅。咁有冇個 DLL 撈咗未咧？應該撈咗嘅。咁我試下咧喺呢度睇下個 model 有冇嘢咧。譬如睇翻呢一個 model 嗰度有冇見到 incline 喺度先？冇見到喎。memory 有冇喺度？2912348係咪咧？唔係喎，撈喺邊個位置咧？咁我哋嘗試去咁睇啦。如果撈咗入去，一般咧喺一個memory 裏邊咧，當我哋睇個 protection 咧，就會見到有 executable 嘅咧，ERV 啊 executable 由 X 嘅咧，就睇下佢究竟有冇喺度。咁就見唔到有任何嘅地方喎，但我見到有好多 DLL 喺度，但係 DLL 喺呢度咧係見唔到有個 incline 嗰度。咁我喺呢度 shot 就會睇得到啦。I 好自然啦，大部分都喺System32啦。如果我哋記得係擺喺 RAM2 呢個 folder 咁啊，個 user name 係RAM2 裏邊，咁冇呢樣嘢喎，見唔到有incline DLL inject 嗰個嘅 DLL 喺呢個 process set 度。咁我哋暫時去翻個 handle 先啦。咁就呢個係 Notepad 嘅 handle 啦，睇下有冇呢個 file 喺度，有冇呢個 folder 喺度，incline file 呢堆啦有冇 incline 喺度？見唔到喎，咁可能我 overlook 咗，不過慢慢有興趣，大家自己去試啦。咁喺呢度嚟講，但係如果喺翻個 Notepad 個 debugger 睇翻佢個 manual map，就見到我哋頭先2912348咧就已經有啲嘢喺度啦。然後咧呢度咧就逐模裝咗啲嘢，但係嗰個 incline 嘅 DLL 有冇撈咗入去咧？當我哋褪低啲睇下有冇 incline 喺度。佢唔知擺喺邊個位㗎，因為 suppose 啲位咧有啲特別嘅位置係可以裝咗呢啲 DLL 㗎。嗱，最簡單一定有 NTDLL、DLL 啊，呢個係 native API 啦。有冇 incline 喺度啊？見唔到喎，即係仲未撈入去啦。好啦，當我哋 run create remove flag 咁啊，點呢度咧停咗喺度未做㗎。一 run 嘅時候我就希望 run 到 return，咁所以咧 run until return。咦，出咗個 calculator 啦。好啦，喺呢度嚟講，而家第一件事咧，個 more handle 咧有冇呢個嘅 file 咧？咁睇唔睇到咧？睇唔到。咁但係如果當我哋去個 model 嗰度見唔見到有 input 啦？我哋 input 出咗嚟啦，可能反應慢啲咧，喺停咗7FFAD 3900喎。OK，咁喺呢度390有冇咩嘢出現咧？佢個地址係叫做 AD 390嘅 AD 390。咦，嗱呢種望落去都唔同啦，user 嘅唔係 system 啦，incline 就將嚟撈咗入去 notepad 嘅 process 嗰度啦。咁就而咧喺呢度嚟講，嗰個 buffer 當然唔會見到有問題啦。咁然後個 memory 喺呢度見唔見到有咧？AD 390
見唔見到啊？見唔到啊，幾有趣喎！原來一個地址 AD390，我哋更高啲添，係咪啊？嗰個地址係 AD396個0 AD8，見唔見到有39？我哋見唔到喎，佢隱藏咗喎，係呢個 process sector。咁即係 process sector 有漏洞啦，係嘛？未揾得太嘢出嚟啦。咁但係呢度咧就會咁嘅情況下啦。咁喺成件事當中嗰、個、calculator 點 generate 出嚟咧，就有段 shell code，個 shell code 係擺喺邊度啊？咁喺呢一度 process sector 就睇唔到㗎啦。個 shell code 咧應該咧就喺個notepad 裏邊咧。咩呢一度咧？如果我哋喺呢度試下做個follow in disassembler 咧，你就會見到嗰段 shell code 嘅。OK，你就會見到段 shell code 係段 one。咁當然啦，我就冇打算去做呢個 debugging 啦，因為已經完成咗個 calculator 都走咗出嚟啦。咁喺呢度嚟講咧，我又會睇翻呢度。大家如果用 Process Explorer 也好，喺 Task Manager 也好，見唔見到個 calculator 呢個 process？開落你見唔到㗎，OK？就呢個，儘管呢個 inject DLL 完咗，又會唔會嗰個 calculator 都會完埋咧？Parent、grandparent and child process 喺呢度嘅情況之下，個 grandparent 係 call 咗嗰個notepad 裏邊做咗個 remove flag，而叫咗個 notepad 咧係去 load 個 input DLL。所以 calculator 仍然存在喺我哋嗰個嘅 process 裏邊，但係你 process explorer、task manager、process checker 睇唔到佢喺呢度，你都會睇到佢，因為嗰段 DLL 咧係 high 咗條 shell code 係 high 咗個 input DLL 嗰度。咁如果當你去睇個 notepad.exe statically 咁睇，你永遠見唔到呢個 DLL 存在。咁就如果你行個 process monitor，有可能會見到有 low library。如果你見一個嘅process 嗰、有個 file 有個 binary，例如 notepad，當你去睇一睇佢嘅export table，佢嘅 input table 裏邊咧係冇 in-time DLL 嘅。不過有另一個 process 係做咗個 injection 入去，當佢 running 緊，佢就會有。咁如果我 close 咗個 notepad，會唔會嗰個 calculator 都冇咗啊？就俾大家諗下。咁啊，刪咗 debugger 啫。誒，個 process 冇咗，但係 calculator 仍然 run 緊。不過而家係喺你哋個GUI interface 嗰度。咁而家咁先刪咗，先會冇咗。Everything is running in the memory already。所以如果當我哋見到有一啲莫名其妙嘅 delay load 嘅一個 DLL 出現啊，如果你行個 process monitor，突然間見到個create remove flag 呢啲好清楚嘅 signal 咧，大部分 EDR 都會 detect 到嘅。不過如果你見到有一啲咁嘅情況，佢又唔解釋到俾你聽，個 EDR 未解釋到俾你聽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咧就都要 pay more attention 去留意。如果我哋一定要揾翻究竟嗰個inbound DLL 係唔係一個 malicious DLL 嘅時候咧，咁可能需要做memory forensic 啦。頭先有好多 hints 咧，我哋會睇得到係可以，因為個 file 咧係喺個 file system 度，喺個 fold 喺我哋某個file system 度，喺個 hard disk 嗰度，你可能會 locate 得到有啲 symptom。但係如果我哋行緊個 reflexive 嘅 DLL injection 嘅話咧，咁就好多時候，如果你個 EDR function 個 tool detect 到一啲abnormal activity 嘅時候，我哋需要一定 identify 佢，就要用我頭先各種嘅方式咧，去嘗試去 analyze 你嗰個嘅 alert。咁如果嗰個 alert 係一個嚴重嘅，就算你刪晒所有 process 都好，有可能你一個嘅 malicious agent 仍然喺你嘅 memory 裏邊嘅可能係唔知道嘅咁。咁好啦，咁就今日嗰個 demo 咧就到此為止啦。